为正方，保禄六世书院。反方圣公会吕明才中学。而家由我嚟介绍双方啦。首先，正方主辩邓希文同学。正方第一副辩方海龙同学。正方第二副辩陈恩图同学。正方结辩陈思文同学。接下来介绍反方，反方主辩为潘善仪同学。反方一副为林振源同学。反方二副刘晓婷同学。反方结辩林卓轩同学。我哋都好高兴请到三位评判为今场比赛评分，佢哋分别为崇祯书院罗思华老师、天乐中学老师彭伟卿老师、公营机构传讯及教育总监陈志健先生。而家将会介绍比赛赛规，本场比赛为主辩、公辩一副、二副、自由辩论及结辩六，共六个环节，发言时间为4334。公辩则每方两分钟，自由辩论则为每方三分钟。每次发言时间结束前30秒会有一丁提示，够钟则会有两丁提示，超时15秒则会连丁起下。详细赛规之前已经发布于各参赛学校，请问双方有冇问题？好的話，而家先由正方主辯發言，你有4分鐘發言時間，準備好將你成事事宜。主席、評判在座各位，電競即係電子競技，呢個以電腦遊戲嚟進行有系統嘅競技聯賽。喺近年，國際間越發重視電競，好似韓國、中國等等已經先後認可電競為體育項目。今日國際體育聯合會。體育項目是應該有競爭，並且對生命無害等等的元素，而電競是有競技元素。根據國際奧委會主席巴克表示，電競具有競爭性，是屬於體育運動。在2018年雅加達亞運電競示範賽中，全球的觀眾達至3.8億人，因此2022年的電競正式成為杭州亞運比賽項目。而2024年巴黎奧運亦都正在考慮加入電競。今日我方衡量辯題的準則是從電競今日在香港發展的局限而去論證香港應該將電競列入體育項目。我方論點有二：第一，港府的定位錯誤。港府在2017年發表推動香港電競發展報告，表明支持發展電競，並撥款1億與數碼港支援電競行業，但是數碼港的行政總裁任景信表示，會運用一半的撥款去興建比賽場地，一半就用作培訓人才和支援業界發展，例如說參與電競行業展覽會或者是境外交流等等。但是港府正是將電競定位為創新科技，未認可為體育項目，缺乏系統化的職業聯賽，例如是這樣又如何去培訓電競的運動員呢？即使是港府願意去撥款去發展電競，但是將電競定位為創科，視為科技投資，對於電競的產業發展造成局限。創科的產業的目的就是推廣的創科發展，培育創科人才，但是未能提供參與大型賽事的機會。相反，體育產業就可以提供完善的環境，培養具潛質的運動員，協助運動員在國際的比賽奪取佳績，為港爭光。將電競列為體育項目，才可以以正確的方向發展電競。第二，參與大型的賽事局限。根據國際奧林匹克委員會會章，港協暨奧委會是唯一獲國際奧委會授權組團出賽參加國際綜合項目運動會的地區組織，但因電競是未列為體育項目，故現時香港是沒有認可的電競代表組織，未能建立系統化
嘅選拔機制，組成官方嘅代表隊參與國際賽事。對於電競嘅運動員而言，佢哋付出血汗、時間去訓練，立志以此作為職業，但現時只可以加入私人嘅公司隊伍去參加小型嘅比賽，無法以香港嘅名義去參加亞運、奧運等等嘅國際性賽事。例如喺去年嘅亞運，就只可以唔係港協暨奧委會成員嘅香港電競總會名義去參加亞運嘅表演賽。香港有不少的電競運動員都獲獎無數，例如在去年亞運表演賽奪取金牌，香港的選手劉偉健亦曾在世界錦標賽入面奪冠，將電競列為體育項目，可以成立香港的代表隊去參加國際比賽，藉此讓人才代表香港參加國際電競賽事。對電競運動員而言，得到機會去參與大型的賽事，證明自己，獲得大眾和政府的重視，成為運動員之後，亦都可以改善現時電競選手需要自費出國參賽的情況，獲得正規運動員的待遇，例如是生活津貼等等。正如青年創研庫的報告中指出，缺乏大型的賽事，香港電競業的發展將難以吸引人才投身，導致人才流失。今日我方倡議將電競列入精英資助評核計劃，香港體育學院會向精英運動員提出各方面的支援，進一步推動，而且加入奧委會成員，進一步推動電競發展，因此別提你應承啦。就真心問友方，而家有資金、有人才去發展電競產業，但係冇一個高水平嘅賽事作為評判，咁你如何？正方準備發言時間為4分17秒，有過時需要扣分，請評判在分次上作出扣分。而家有請反方主辯，你有4分鐘。4分鐘的發言隱瞞了一個很重要的事實，就是國際間對電競屬主體育項目其實存有非常大的疑問，包括國際最高體育組織國際奧委會主席 Thomas Bach 都在第七屆奧林匹克高峰會裏面明確指出，部分的電競遊戲內容暴力、不和平、不符合奧運的價值，他甚至直言電子競技算不算得上是一種運動仍有待研究和商榷。國際體育聯合會、日本奧委會、德國體育部都紛紛表明電競並不符合體育項目的原則。而今天的辯題其實要雙方審視兩樣東西，首先電子競技屬於一種體育項目，也即是要看符不符合國際體育聯合會對體育項目的五大標準，第一，具備競爭元素，第二，對其他生命體無傷害，第三，不依賴單一體育器材提供商，第四，不包含刻意為比賽設計的運氣成分，以及第五，不可對運動員和參與者造成過度的傷害。其次，由於是港府主動將電競列為體育項目，這種官方認可的取態必須要無害市民身心健康，而我方將會從以上兩個方向反證辯題。第一，不符合國際體育定義，電子競技難以符合以上五大標準成為體育項目。首先是刻意為比賽設計運氣成分方面，電競為了令遊戲更加刺激，但都會刻意加入運氣元素，例如 FIFA 等體育類遊戲，電競選手無論表現得再好，入不入到球一樣會受到程式所控制的機率左右。相反，現實的足球雖然賽果都有可能受運氣所影響，但絕對不可能是人為刻意設計，所以從以上可見，電競和體育確有分野。其次是依賴單一器材提供者，電子競技的遊戲只能夠由單一的遊戲開發商提供，例如《鬥神特工》和《盧射戰記》只能夠由開發者部署娛樂提供。結果問題是，遊戲商作為單一的提供者，隨時可以為求娛樂性修改遊戲內容、規則，選手無論如何都難以公平競爭。正如國際奧委會所言，電競極為商業主導，並無體育項目應有的核心價值，可見電競本身難以稱得上為一種體育。想問友方同學，你們又怎樣解釋所有的電競遊戲都符合以上標準，能夠稱得上為體育項目呢？第二，電競活動引發精神問題，雖然所有的體育都有可能為運動員帶來勞損，然而電競所產生的毒癮問題不容輕視。醫學期刊《分子精神病學》指出，
暴力嘅電子遊戲，例如《絕對武力》呢款歐洲最受歡迎嘅電子遊射擊遊戲，會令人腦部嘅海馬體縮細，增加患腦退化、精神分裂、創傷後壓力症等風險。世衛亦清楚將遊戲成癮列為一種精神疾病，政府將電競列為體育，提倡發展，玩家無論最終能否成為電競選手，都必然要長時間接觸電子遊戲，變相係增加市民患病嘅風險。參考將電競列為體育項目嘅南韓，2015年就260万人沉迷網遊，導致2016年政府要撥400多億港元補救網絡及遊戲上癮等問題。可見政府認可並推動電競，招令遊戲成癮成為更常見嘅社會問題。想問友方，你哋可唔可以保證得到玩電競嘅香港人唔會因此而沉迷呢？多謝各位。反方主辯發言時間為3分48秒，冇消息無需扣分。跟住來是公辯環節，公辯一方可自由挑選對方一位辯員回答問題，並打斷對手發言追問，回答方不得反問，亦不得打斷公辯一方發言。如有違規，公辯一方可即時指出，評判認同可直接扣分，每次1分。如公辯一方如常發言，評判可自行決定是否扣分。請問雙方有沒有問題？現在先由正方自由派出一位公辯員作出公辯。我要選擇反方一副，謝謝。請問有方何知唔知而家政府撥緊款去發展電競？係啊，佢係撥緊發展電競。好啦，有方何講電競發展咁有問題，係咪要收翻1億？絕對有需要啦！我哋見到原來電競係對啲人嘅精神問題有咁大嘅影響嘅時候，絕對有都需要收翻一筆錢啦！我哋唔應該再俾任由呢個電競去禍害嗰啲人，佢哋嘅精神問題咁大嘅時候，我哋仲要去發展點嚟為啲乜嘢咧？再者啦，我哋今日原來咧係見到佢由頭到尾都唔係體育，唔符合我哋頭先所講。好啦，有冇何知唔知亞運嘅決定要納入？佢亞運根本就係做錯決定，嗰五大標準原來佢背後都唔符合嘅時候，由頭到尾都唔亞運就係做錯決定。亞運原來自己都有講啦，佢需要亞運，你知唔知有和平原則呢樣嘢？所以咪話亞運做錯決定咯，佢自己都話要有和平原則，佢自己都話要公平性，但原來有冇同學所講啲權威都係一啲奧委會嘅權威，但其實亞運會都係奧委會嘅一種，咁有冇同學係咪自相矛盾咧？唔係咯，冇亞運佢根本由頭到尾都做錯決定咯。好似我哋以前釣魚都係體育項目嚟㗎，最後咪發現原來做錯決定，釣魚係有運氣成分唔公平嘅時候，咪取消咗佢咯。但係今後其他運動都有運氣成分㗎喎，係咪全部都要取消？其他運動我唔見得有運氣成分咯，反而我記得見到原來電競遊戲佢係有一啲運氣成分，好似 FIFA 佢嘅足球，到最後射門係要靠機率去計算嘅時候，呢啲咪就係佢嘅運氣成分，呢啲咪就係。好啦，有方同學見到一個遊戲，係咪代表住呢一個遊戲可以代表曬全部嘅電競遊戲？定還是有方同學只係以偏概全，一個遊戲反映曬全部嘅電競遊戲？今日以偏概全係有方啦，即係有方同學都承認咗咧。有方同學只係舉出一個例子，點解有方可以反問我方以偏概全咧？我冇反駁，我係話你以偏概全啫。今日條辯題咧就係電競，講非將電競列為體育項目，即係所有嘅電競遊戲都應該列為體育項目咧。如果你但有方同學，亞運會都唔係全部電競都列入做體育項目㗎。其實現時有啲確定嘅遊戲，譬如英雄聯盟、傳説對決等等，一啲其實真係符合咗亞運嘅標準嘅。咁有方同學係咪覺得呢一啲遊戲可以？正方公辯時間結束。有一點評判需要注意，填寫公辯分數時候要特別留意填寫的次序，特別是反方的分子。第一格是依發言次序是回答分數，第二格先是發問分數。現在有請反方派出一位辯員進行公辯。我想反方一次。正開。正開。你有兩分鐘的時間。想問有方同學，是不是所有的電子遊戲都可以做比賽？不是。咁你哋嘅定義，你哋嘅標準係啲咩咧？跟翻奧委會嘅定義。奧委會嘅定義係咩啊？奧委會嘅定義其實就係一個和氣嘅原則啦。佢都納入咗啲嘅遊戲，正如啱啱所提及嘅英雄聯盟啊、傳説對決啊、星海爭霸。喂，方同學，你哋頭先所列舉全部都係有暴力成分嘅遊戲，點解符合和平咧？有方同學，既然奧委會都決定咗，證明咗佢已經係符合咗奧委會嘅和平原則啦。咁有奧委會決定咗就等於符合咗佢嘅和平原則啦，係咪啊？奧委會嘅決定難道佢會違反自己嘅原則咩？但奧委會嘅原則係咩先？就係和平原則。但奧委會頭先佢哋所講嘅所有遊戲都係全部都係暴力遊戲，根本就唔符合和平啦。可以見到有方同學嘅不足咯。有方同學劍擊等等
運動都有暴力成分，但係奧委會都一樣納入可以見到嘅。但係有方同學劍擊點解有暴力成分呢？用劍刺激人嘅身體。但我哋劍擊係用劍擊去刺激人嘅身體，其實只係為咗擊中分，所以得分嘅啫。但係有方同學，我哋所謂嘅暴力咧，係指要擊傷人哋嘅身體咯。呢啲係咪有你所講嘅暴力成分呢？有方學所講嘅原則其實係唔能夠對選手嘅身體造成傷害啦，但電競根本唔會對選手造成傷害。點解唔會啊？我哋見到啲咁多嘅精神疾病，呢啲唔通就唔係傷害啦咩？有方學今日根本就係上綱上線，見到有可能出現呢啲疾病就話一定會。唔係有可能喎，有方同學，香港真係有實例俾我哋見到嘅喎，就例誒，香港真係有實例俾你見到嘅喎。就例如元朗嘅一個18歲嘅中非混血兒，佢幻想自己係漫畫入面嘅華英雄啦，就同同學打機嗰陣，竟然殺死自己嘅父母。呢啲係咪我哋見唔到嘅？有方同學所講嘅問題，其實因為漫畫引致而唔係電競引致喎。唔係啊，有方同學佢係幻想漫畫入面，但佢同同學打電競，所以先形成呢個問題。嗱，有方同學所講係因為漫畫而引致佢精神問題，但係我想講嘅係遊戲入面有華英雄呢個角色咯。好，反方公平時間結束。而家輪到正方第一副辯，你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你繼承示意。主席評判錯，各位嚟到正方一副嘅環節，我哋唔難發現有方台對定義係非常之不清不楚㗎。有方台今日不停咁強調話，電競並不是運動項目，但其實亞運會已經決入將電競納入咗夏季的賽事。亞運是運動會啊，佢創立的宗旨就是為了辦理奧林匹克運動啦。咁難道有方台認為亞運不是奧運會咩？有方台嘗試舉出一些嘅權威去反證今日嘅辯題，就認為電競不是運動項目。但我哋睇翻清楚有方台所講的奧委會權威是點講啊？我方主辯已經提及過一個國際奧林匹克委員會的主席巴克所講，佢都話現時其實電競其實將會納入體育項目，其實有競爭性。巴克都講明了有方台口中所擔心的有暴力歧視等等嘅殺人遊戲是根本不會接受的，亦都不會納入奧運會嘅。咁可以見到嘅就係奧委會係納入電競之前，其實已經做咗深思嘅熟慮，去考慮咗邊啲遊戲係適合，唔適合嘅遊戲自然會排除。而港府只需要遵循一個標準，唔會將呢啲唔適合嘅遊戲納入指標，咁樣就已經可以杜絕曬有方台口中所擔心嘅問題啦。其次啊，今日有方台就嘗試從本質上反對電競，就不停話過度一啲電競可能會對運動員帶嚟害處啦。其實有方台咧都明白到，其實運動選手係識一個機會去發展，亦都承認咗即係擔心電競可能會對身體帶嚟一啲嘅害處啦。但其實電競選手正式訓練嘅時候，亦都會好似啲其他嘅運動員一樣有相關專業配套啊，譬如醫療啊、心理治療等等。既然有呢啲嘅配套，就應該盡量減少到運動對身體帶嚟嘅傷害。做任何事情過度專注都會對身心帶嚟傷害，就好似有方台所講咧，做運動其實一樣過度專注嘅話，都係會令到運動員過度勞損，即係會對身體帶嚟傷害啊！足球、籃球等等，當運動員每日不停咁操練，都係會令到身體過度疲累，帶嚟壞處啊！所以最緊要嘅就係要去有適調，有啲專業配套做好配套。當電競納入體育項目之後，電競選手就可以享有同其他運動員一樣嘅待遇，有啲專業嘅團體去輔助訓練，盡量減低咗有方台所擔心嘅問題。難道有方台認為呢啲專業團體係唔可靠，定還是有方台認為所有對身心帶嚟害處嘅嘢都應該要廢除？既然係咁嘅話，香港係咪都唔應該發展其他嘅體育項目咧？最後，有方台今日咧就不停咁擔心電競會引致一個沉迷嘅問題，都嘗試舉出咗南韓呢一個例子啊。但有方台全場就係舉出咗南韓呢個例子，可以見到嘅就係有方台係不停咁以偏概全。咁有方台嘗試係從本質上反對電競，但可以見到嘅有方台擔心沉迷問題嘅背後係承認咗納入咗體育項目確實令到電競發展更加為普及，大家更加知道。咁當有方台睇翻有方台嘅邏輯啊，如果大力去發展電競，就會引嚟沉迷問題嘅話，係咪所有嘅運動項目都唔應該都有機會引嚟過度沉迷嘅問題？係咪都唔應該去推廣呢？咁有方台嘅眼中係咪完全唔應該推廣體育呢？我哋最後可以見到嘅就有方台全場不停咁以偏概全，嘗試舉出咗玩射擊遊戲所引嚟嘅精神疾病等等，可能會唔會有啲咩腦退化等等？但有方台全場只係舉出一個運動員嘅例子，就係講出一個例子，嘗試以偏概全。可以見到嘅就係有方台自己都明白，其實呢啲情況唔係個個人都會發生。今日嘅辯題嚟一齊答，多謝。正方一副發言時間為3分03秒，過時無需扣分。接下嚟有請反方第一副辯，有請我哋嘅前事。朱評判在座位
大家好，其實唔難發現咧，今日我方同學犯咗幾個錯誤㗎。首先第一啦，有方同學從來都唔敢回應我方所講嘅港五大標準，因為有方同學自己都知道啊，原來呢一個所謂嘅電競根本就係唔符合我哋所講嘅頭先嗰啲嘅標準。有方同學同我哋講啦，話亞運咧承認佢係比賽項目，所以咧佢就係啱嘅。但我哋見到啦，原來我哋見到德國奧委、日本奧委呢啲權威，佢都係反對呢一個亞運，將佢成為比賽項體育嘅比賽項目嘅時候，根本亞運做嘅決定亦。根本就唔係啱嘅，佢自己嘅標準公平性，有方同學所講嘅和平，根本原來電競都係違反曬嘅時候，點解我哋今日仲要承認佢一個體育嘅項目呢？我哋見到原來國際之間都唔承認嘅時候，根本就係唔應該加入呢個體育項目。其實咁到底點解我哋要符合呢五大標準呢？其實今日我哋要符合呢五大標準原因好簡單嘅啫。我哋用電子遊戲勞射戰記嚟做例子啦。勞射戰記呢個係抽卡機制，而電子遊戲本身咧大部分都由單一嘅供應商擁有嘅。比賽過程入面咧，抽嘅卡都可能俾單一供應商背後去操縱。個比賽結果原來可以有人為操縱嘅空間嘅時候，根本就係違反體育精神。更何況啦，抽卡本來呢一種就係呢一種嘅遊戲嘅核心玩法，可以見到佢本質上咧就唔係體育。抽卡呢一種刻意設計嘅混混成分咧，根本就唔符合體育原則。再嚟我哋用電競遊戲《英雄聯盟》嚟做例子啦，電競遊戲好多時候咧都會對佢嘅內容或者玩法咧係進行更改嘅。例如《英雄聯盟》，佢就曾經去對多隻嘅英雄咧係進行削弱，但係就因為太過弱，導致遊戲唔平衡。更加係令到好多玩家不滿，而喺比賽入面咧，幾乎再冇出現過嗰啲嘅角色啊！試想象一個電競選手好努力咁樣去訓練一隻角色，但係俾供應商一句削弱就前功盡廢，咁樣對個選手係咪公平呢？好啦，其實咧，我哋睇翻以我哋嘅傳統運動咧，點解我哋唔容許有呢啲混戰嘅情況發生？好似我哋足球咁樣，有一個選手佢好有實力嘅，佢又嚟個 CS 又嚟個可能佢運球好厲害，去到個籠門面前面啦，終於要射門嘅時候，突然間同個守門員包剪突，跟住之後咧原來輸咗嘅話咧就係入唔到波嘅，咁樣係咪我哋想見到嘅體育呢？然後咧第二啦，有方同學同我哋講咧呢個國際趨勢啊，話好多國家都做緊，又好多國家都做緊，我哋香港咧都應該要急起，都應該係要急起直追，但其實根本就係盲目跟從。我哋見到啦，原來啊呢啲嘅電競係會造成我哋所講嘅精神問題嘅時候，點解我哋仲要去實行呢一樣嘢咧？有方同學又係唔敢原來我見到係會造成精神問題嘅時候，點解我哋今日仲要加入呢一啲嘅嘢咧？我哋所以我哋見到啦，電競根本從來都唔應該發展嘅時候，我哋政府唔應該將佢視為一個體育項目去將佢發展。有方同學嚟講咧，原來咧呢個電競選手咧咩有嗰啲專業嘅團隊喺背後咧可以協助啊，令到佢哋唔會冇咁容易有精神問題。但我哋見到根本唔係啊，我哋有一個實例有一個電競選手叫做楊海龍嘅電競選手咧，佢自己都話每日嘅訓練咧係超過成12小時噶。所以見到佢話自己精神有好大問題嘅時候，呢啲咪就係例子咯，多謝各位。3:07，冇落時無需扣分。而家請正方第二副辯，準備開槍嘅選手，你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主席評判在兩位，其實聽咗有方嘅發言，我發現咧有一種動物好適合辯論嘅，就係、是、鴕鳥啦。今日有方見到問題咧，見到精神問題咧，唔諗住去解決嘅喎，就話精神問題好嚴重，所以我哋唔好搞佢啦。所以我哋就埋個頭咧入沙度，完全唔好理嗰啲問題。今日我哋見到就係、是，如果今日呢樣嘢本身我哋有打算發展佢嘅諗法，見到啲問題，我哋唔係應該掉頭走咯，而係應該要解決佢咯。所以我哋今日要將佢列入體育項目，因為體育項目能夠為呢啲運動員提供支援咯，能夠提供到運動科學或者醫學等等嘅支援，咁樣先至係真正可以解決到精神問題嘅方法啊嘛。而唔係好似有方咁咯，見到問題掉頭走，見到問題將頭埋入沙，然之後由佢繼續發展落去。原來今日有方講到背後咧，原來想將世界上所有電子遊戲咧都唔好繼續發展啦，唔好再有電子遊戲。大家都不要打機，也都不要再有電競，所有這些有機會有運氣成分的事都不要做，也都不要再 給小朋友打機，比如有精神問題。原來有方同學今天背後原來只是想將所有可能有害的事情 跟青少年或者跟電競選手或者跟市民隔絕，原來背後從來沒有想過有其他辦法可以令到這件事變得更好。首先有方就問我方點解唔論證咧？點解唔同有方講咧？嗰啲運氣成分啊，或等等嘅體育運動原則，其實我方見到咧就係運氣成分呢樣嘢，原來咧每一樣體育項目都有。係啦，就例如最近亞運入咗正式項目嘅橋牌咁咯。其實咧抽牌嘅時候，原來都有運氣成分。但係點解今日可以列入做亞運項目咧？我方問佢方亞運係咪會違背翻自己奧委會？
嗱，原來有分都覺得亞運會原來咧咁有趣嘅喎，亞運同奧運咧可以自相矛盾，就好似今日有風咧都可以自相，就好似今日有風來咧都可以自相矛盾咁樣嘅喎。有風來咧就話誒，而家咧你背後咧遊戲商都會操縱遊戲，因為咧個個都會操縱遊戲咧，所以一定咧亞電競咧就一定唔可以㗎啦。但係我方見到就係原來每個項目咧，如果好似有風來咁陰謀論咧，個個項目咧都可以背後有人操縱喎。因為我足球我今日擺個第二個足球落去，原來咧可以對我方個隊有利。或者我今日咧將個射箭項目，我將佢字改一改，原來又可以影響賽果。原來今日有風來就覺得所有運動項目咧背後都可能咧會有人影響個賽果。原來咁容易就可以影響到賽果，咁容易咧就可以影響到公平性嘅時候，我想問有風來點解今年今日到咁到來咧，奧運會仲可以搞咁多屆咧？點解今日而家亞運可以咁樣搞咧？原來咁容易就解決，原來咁容易就講到公平性嘅話，其實世界上所有體育項目咧都唔應該有一個奧運會或者亞運會，甚至所有呢啲都唔應該成為比賽。但今日點解納入體育項目咁為重要咧？其實我哋見到就係香港嘅電競隊咧，話多唔多，話少唔少，但係咧內涵咧就缺乏比賽機會，甚至有啲比賽，例如英雄聯盟嘅 LMS 港澳台地區比賽咁咯，只能夠有八隊，所以八隊入邊咧只有兩隊係香港嘅代表。我可以見到就係香港電競選手根本就冇機會喺世界舞台上發光發亮。我哋見到就係亞運會、奧運會呢啲係啲世界知名嘅項目，就好似我哋平時睇足球咁樣啦，英超、西甲呢啲唔睇足球人點會知道到底發生緊咩事咧？但係喺世界盃嘅時候就全城抗議，所以你今日要納入體育項目，令大家都可以知道電競嘅好處。多謝。咁當然，個發言時間為3分06秒，冇超時，無需扣分。而家係請反方第二副辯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咁就請你上時。我今日有風來一出嚟就話我哋係鴕鳥，我哋鴕鳥隊鴕鳥嘅動物咯，就話啦，我哋唔去解決精神問題啦。其實有風來我哋睇翻先，其實我哋唔係唔解決精神問題咯，而係我哋唔將電影加入體育項目，咪就係最好解決精神問題嘅方法咯。第二嘅就係啦，有風來就已經退咗啦。頭先一開頭出嚟同我哋講話政府撥款喎，但係而家咧政府撥款借字不提啦，已經證明你哋係退咗啦。第三嘅就係啦，有風來就同我哋講話運氣成分喎，就同我哋講話嗰啲傳統比賽都要抽卡嘅啦。但其實我哋所講嘅運氣成分係人為操縱喎。有方同學，你會唔會踢下波就改變咗足球嘅玩法先？你又會唔會話削弱咗我啲球員嘅能力先？唔會噶嘛。所以見到今日有方同學對於運氣成分亦都係唔理解嘅啦。之後啦，有方同學就同我哋講啦，就話哇，你小型賽事嘅拎個獎好犀利喎。但係我哋留意翻先，而家香港未曾參加過啲咩大型賽事喎，未見過啲好勁嘅對手啦。咁按照有方同學嘅邏輯啦，如果加入咗啲大型嘅賽事咧，咁嗰啲業餘嘅選手咧，就要去練啦。佢練咧就要加操啦。跟住佢哋見到啲對手好似好犀利喎，咁咪要練得仲耐咯。練得仲耐啦，咁就會令到佢哋腦部受損啦，長期咁樣打機。咁最後打機咪會引致精神問題咯。呢啲都唔係你所見到嘅咩？之後啦，有方同學就同我哋講啦，就話啦，我哋其實咧玩其他傳統運動咧都會受傷嘅喎。但係咧，我哋留意翻先，其實電競唔係因為意外而受傷，而係佢本質咧係長期對住個屏幕，都會有呢個精神問題㗎。咁好似香港大學內科學系腦內科教授嘅張德輝就指出啦，長期只係運用電腦嘅某個大腦嘅某個區域啦，會令到該區域長期處於一個活躍嘅狀態，好容易就會令到腦細胞死亡同埋受損。而電競嘅需要玩家多方面嘅加關注啦，包括就係聽覺、視覺同埋反應。如果不眠不休咁樣打機休息唔夠咧，就會加速腦細胞嘅死亡啦。有方同學唔通呢啲就係傳統運動會見到嘅咩？但係我哋電競咧就會見到啦。同埋咧，有方同學，你知唔知電競最可怕嘅事係咩啊？就係傳統運動你受傷，你好明顯咁見到，但係你哋但係電競受嘅傷害咧，係你哋察覺唔到，係肉眼睇唔到噶。同埋有一個俄克俄州立大學就俾一份報告俾我哋啦，就話咧有一項對70個青年人嘅研究就發現啦，只要連續玩暴力遊戲3日咧，玩家就會對其他嘅敵意上升嘅喎，而且會毫不猶豫咁用暴力意願去回應翻佢哋有可能受到嘅威脅。研究亦都指出啦，短短20分鐘嘅暴力遊戲咧，就足以令玩家攻擊性思維就持續24個鐘啦。有方同學呢啲都係我哋所見到嘅，佢哋會損害佢哋精神問題嘅嘢，同埋有方同學。你有冇留意到咧？成功嘅運動員係基於長時間練習，電競選手都係唔例外㗎。
都係唔例外㗎。但係有方同學咧，唔係，但係咧選手為咗勝利，通常都會用長線練習啦。首先，芭蕾性格演員嘅其中一個成員，佢會用到13个钟嚟練習，呢啲都係令到佢哋海馬係縮小。但係呢啲都係我哋所見到嘅。多謝各位。3分08秒，冇過時無需扣分。而家將會進入自由辯論環節，雙方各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當某方發言時間用畢，主席就會宣布另外一方剩餘時間，該方可自由派出一位或多位辯員發言，而每一辯員都需在本輪發言。如本環節結束後，在場人士發現有辯員從未發言，該辯員所屬一方將被每位評判扣除5分。請問雙方有冇問題？如果冇問題，自由辯論環節而家開始，請正方派出一位辯員優先發言。我見唔見到而家國際間都有組織隊伍去參加電競比賽？我有方嘅立場非常之矛盾嘅，見到啲國際間其實有組織參加，可以見到國際間其實認可，但有方台一副又話其實國際間係唔認可噶，咁如果唔認可嘅，佢哋點解要去參賽？唔係，俾佢哋去搞啲電競比賽，唔代表佢認可佢係體育啊嘛，佢搞嘅只係電競比賽嘅啫喎。但係有方台，你所舉嘅南韓係列入咗體育項目嘅喎。咁我就佢做出決定咯，佢唔符合標準又列入電競，更何況我哋見到有人之後因為南韓咁做而有260万有精神問題嘅時候，呢啲咪就係我哋見到唔應該入納入嗰啲嘅原因咯。可能有方今日講嘅精神問題咁嚴重啦，咁我哋今日如果南韓唔再列入體育項目，就係咪就等於解決咗有方講嘅精神問題咧？係啊。有方台，既然佢已經患上精神問題，點解你突然取消咗體育項目之後，佢可以突然間好翻？定還是有方台個魔術師，可以一夜之間將精神問題突然變咗曬？喂，有方台承認咗啦，佢承認咗會有精神問題出現啊！即係睇嚟有方台都知道長期咁樣練電競咧，都會有精神問題，你仲想嚟香港加入？好啊，有方台知道係長期啦，但其實有方台知唔知道電競選手一日之外，除咗練習之外，仲要同隊員傾技術等等咧？呢啲係咪都係離開咗屏幕嘅政治，唔係有方台所講長時間對住屏幕？我想講個資料俾有方台。聽巴黎聖日耳門一隊業餘電競隊伍一日都要訓練12个钟，何況職業隊伍要訓練幾耐咧？咁所以今日更加應該要加入體育項目，令到佢哋有規律嘅常規訓練，令到佢哋唔會有過度操練嘅問題嘛？有方同學。唔係咯，佢哋就係要操練之後嘅技術更加更高嘅層次，先至可以贏到啊嘛。咁點樣佢唔會去選擇去唔去操練咧？嗱，其實今日有方同學咧就覺得電競選手好簡單嘅啫，一日日常咧就不停打機。其實我哋見到咧就係如果香港電競隊都好啦，佢哋每日咧除咗打機之外，原來仲要做運動，仲要營養餐單嘅時候，原來今日佢要兼顧曬連嘅身體所有健康。原來電競選手咧訓練12个钟唔係就係打機咁簡單，原來咧精神問題咧有方同學係完全唔諗住解決，亦都唔諗住咧幫嗰啲已經有精神問題嘅人。原來咧有方同學今日做嘅咧就係由佢哋繼續發展。哇！有方同學講得好好啊，就我哋可以用做運動去補足翻個。首先咧咁樣，有方同學已經承認咗已經會有造成精神問題，所以就要做運動去補足翻咯。咁其次咧就係咧有方同學就同我哋講啦，就話講咩營養師理餐啦，但係見到嘅係咩啊？香港嘅。但我哋見到嘅係咩？佢哋而家未有嗰啲巴黎聖日耳門嘅資料，就係已經有營養師去培養佢哋嗰時，佢哋都要打13个钟头機。呢啲你又點樣證明啊？有方台任何運動都要操練嘅，咁有方台咪想廢除曬全部運動咧？仲有啲我方咪正正提及咗，就係要加入體育項目先至可以有啲專業嘅團隊，有啲專業嘅顧問先可以真真正正幫有方台解決有方台呢個問題。有方台係咪仲要加入？籃球員不斷操練咧，佢唔有精神問題，電競選手就會啊。嗱，有方台咁個簡單嘅類比啊，你學習你長期咁對住本書，一直喺度死讀爛讀，你都會有精神問題。咁有方台係咪想廢除曬考試、廢除曬學習？你對住本書一直死讀爛讀，有咩精神問題咧？嗱，你不停咁重複做同一樣嘢，當然會有悶啦，當然會產生壓力啦，當然會有精神問題啦。其實今日有方咧就係覺得，只要我不停重複打機，不停重複做一樣嘢咧，就會有精神問題，所以唔應該俾佢做。所以今日咧，我所有活動就算辯論都唔應該做啦。唔係啊，有方同我哋今日做嘅嘢，唔係因為重複做而先有呢個精神問題，而係長期運用大腦某個區域，令到嗰個區域處於活躍狀態，導致腦細胞死亡。有方同學。有方同學講咧，長期運用咗大量嘅區域係點解咧？原來因為用咗聽覺視覺，原來咧其他運動唔使聽嘢、唔使睇嘢噶，亦都唔需要反應嘅。原來咧就係淨得電競咧需要用到大量啲區域先會疲累。原來咧其他運動咧完全乜都冇問題，都唔需要用到腦嘅。原來方同學今日咧真係覺得電競咧原來一直好差，原來唔需要俾人哋掂到就可以解決問題啦。
唔係仲聽過視覺就有精神問題咯，而係我哋見到原來電腦熒幕佢嘅原理就係嗰啲熒幕入面有啲燈係不停閃嘅時候，係對佢哋嘅呢個海馬體系對佢有好大嘅刺激，需要處理大量複雜同埋好快嘅資訊嘅時候，呢、這個咪就係佢獨有嘅損害咯。嗱好啦，有方同今日一直反對嘅係咩？就係精神問題啦。但有方同反對精神問題原因係咩？就係基於話會長期咁對住電腦熒幕。其實有方同今日一直講緊嘅就係針對電腦熒幕嘅問題咯。就係一直反對電腦。咁有方同立場根本就係唔要電腦啦。好啦，有方同呢一點一直講唔過去。幫你睇翻清楚，電影損失雖然係一個一點財嘅機會，有方同係咪打算呢啲損失完全唔需要理佢，就由得佢哋就得？我想問有方同學冇部電腦喺度點樣做電競比賽咧？嗱，有方同學就算今日冇電競，你都要用電腦噶啦。你就算而家咁樣每日撳手機都要撳十幾個鐘嘅時候，你覺得對你自己本身有冇傷害呢？原來咧今日呢個傷害唔係淨得電競先會帶嚟嘅喎。我想再問有方同學，今日啲電競選手而家已經有嘅電競選手，需唔需要一個幕後展示自己？咁你長時間問用手機，咁唔會推廣咯，政府唔會推廣你做呢樣嘢，但係你而家係要政府推廣電競喎。但有方同學推廣就係幫助，其實我方一直講嘅唔單止係推廣，係俾一個機會選手去發展才能。你選手都係佢展示嘅實力，可以等選手去參加國際舞台，提升翻佢嘅知名度。其實幫緊選手呢點，有方同學一直都聽唔清楚，反而就喺度不停咁捉住電腦問題。警方發言時間明白，馬方鄭明共仲要14秒，我派出一位或多位。好啦，有方同學咧就話啦，我哋要俾個機會俾佢哋去發展體育項目喎。但有方同學留意翻先，我哋電競呢個體育項目會令到更多人有精神問題。咁你哋係咪等於俾一個機會俾佢哋有更多嘅精神問題呢？其次嘅就係啦，有方同學就話，有個我哋可以提升國際地位，好犀利喎。咁我哋睇翻先啦，咁多人有精神問題，我哋嘅國家入面咧，又會唔會提升個國際地位呢？我哋見到今日原來睇所謂電競項目由頭到尾都唔符合我哋嗰啲標準嘅時候，係唔符合嗰啲標準嘅時候，例如嗰啲咩大管型生物嘅成分，原來背後我哋遵守啲標準係有原因，係絕對需要遵守嘅時候，今日我方同學完全係視而不見，完全覺得我哋要推廣啊，所以就加入去，完全唔理會背後佢所帶嚟嘅問題。成日都數朱權威咁樣講話，佢哋講嘅就定硬。正版雙方自由辯論環節結束，而家係結辯準備環節，雙方結辯有一分鐘時間。時間結束，首先由反方結辯作結，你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聽證詞。主席、評判、入方同學，在座大家好。聽咗咁耐咧，其實唔難總結入方同學支持辯題咧，只係基於一個原因，呢個就係盲目仿效啦。有方同學咧，抱住一種心態就係，我國而家有電競立足體育喎，我哋香港仲唔快啲即刻去加入？但係其實咧，有方同學好直線思維嘅，佢諗佢哋喺 KOL 講咧，應該去加入邊個去加入，你都冇諗過本質在原則上完全符合體育，冇人加入去做乜咧？你哋想更加多香港選手去打一啲比賽，咁你咪拓展聯賽咯，係咪一定要打體育賽啊？入咗亞運又點？你根本就唔係運動，你去到亞運又點？即係咪得個體脂？何況咧？根本就唔正規嘅運動，立足亞運，俾你打到亞運，俾你打亞運，俾你打到岸又點啫？你個心裡面都係會覺得佢唔正規嘅喎。有方同學另外就話政府定位錯咗，當電競唔可以做好體育嘅時候，政府將佢立為創科，令到更加多嘅人知道佢，企喺個學術層面上發展，令到更加多人由呢個良性層面上
知道佢嘅時候，點解唔係一件好事？點解掉落到體育？點解掉落競爭咧？何況政府咁樣都係撥出心裁，你入咗亞運，每次奧運你又要打多幾場，打多幾場就有機率增加精神問題。你覺唔覺得政府咁做其實用心良苦嘅咧？咁我完全忽略咗一點，佢今日成日借話國際地位，國際地位咪即係盲目跟風咯。其實你只不過用啲好聽嘅方法或者語言去詮釋佢啫嘛。然而今日可以先睇下體育嘅定義點樣，係點樣導致佢雙方分歧嘅。今日阿方同學咧不斷訴諸權威，用國際奧委會同埋亞運嘅定義講法，而我方咧同樣都有幾個權威嚟證明電競咧係屬體育嘅。表面上呢個情況咧同現時國際情形又好相似嘅喎，大家都係各執一詞嘅啫。但我方今日就去嘗試做得更多，仔細審視呢一堆全部嘅説法。雖然大家咧都係權威，但當中亞運決定咧係絕對有問題啦。我方就跳出有方權威你哋嘅講法，見到電競遊戲就因為人為設計運氣成分啦，而唔符合亞運自己講嘅公平標準啦。而呢一點咧係關乎到電競嘅本質同埋體育嘅本質之間有好大嘅差異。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諗過啦，辯論會唔會有朝一日都做咗體育項目喎？今日我哋提出咗體育嘅五大標準，辯論要收集方，正正係違反咗有人為嘅運氣成分。今日我哋唔係單純揸住國際奧運會嘅標準套入去辯題，發現其中一樣唔成合，就話成條辯題唔成立。而係當我哋諗下兩者唔符合背後嘅原因，係關乎到電競佢本身嘅本質，打機或者睇人哋打機，最緊要就係要夠刺激、夠食腦、夠開心，遊戲亦都唔可以悶。可以重複，所以越唔確定就越新奇，鋪鋪唔同就最有趣。但係體育競技咧唔係為咗咁，奧運好多有講啦，更快、更高、更強啊嘛，唔會因為次次短跑比賽唔夠刺激，我走去隨機埋個地攞啲跑線到噶嘛，唔會因為戲劇性唔夠強，所以要喺舉重之前隨機抽鐵塊重量。因為體育咧唔係為咗娛樂大家，而係接運動員自己自我突破嘅關卡，所以體育同埋電競咧絕對唔可以混為一談。有方當然大可以將體育好好改成更正、更刺激、更好睇啦。然而係咪要委屈所有運動員，令佢只可能夠為咗啲咁片面嘅目標，就喺訓練場上付出成個運動生涯咧？就算退一步唔睇原則問題，睇下利弊，都可以見到有方同我哋嘅不足。今日有方同我提出咗唔少將電競納入體育嘅好處嘅喎，但唔會講得出一樣係比身心健康更加重要嘅利處，而精神傷害更加我哋盡可能要避免嘅。醫學證明都指出電競對人腦嘅憂患，大家都係當然都知道啦。無論傳統體育定係電競，都要做足防護措施啊嘛，所以保護選手。但經過前場嘅討論，電競嘅競爭環境同埋現況，促使更加多嘅選手要加操，促使更加多嘅精神問題要發生。所以簡單啲嚟講，我哋只不過想佢哋唔好操咁多，但根本就唔會。佢哋操得多，又會有暴力思想同埋精神嘅問題，無論對自己定係對其他人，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傳統嘅體育係唔會有運動員想受傷，因為肉體上嘅受傷係會帶嚟即時嘅後果，出唔到賽。但係由電競嘅訓練例子睇得出。一時之間訓練多十幾個鐘，他們不會知道，所以就掉以輕心。但無可否認的就是精神的創傷絕對比任何病痛都來得深遠。多謝各位。關節辯題時間為4:06，報銷時無須扣分。現在就請正方結辯作結，你有4分鐘的發言時間，準備我請律師示意。評判在座各位，今日電競佢有一個簡單嘅類比嚟形容。假設有間中學入面，大部分嘅學生都有辯論潛質，因此學校話就希望給予學生一展所長機會，為學校爭光，就設立咗辯論學會，為有潛質嘅同學提供訓練。同學付出血汗進行長時間嘅訓練之後，學校卻唔設立辯論隊，俾同學代表學校參與唔同大型比賽嘅機會，令到所以咧，其實今日有方同學咧就同呢一間學校嘅做法大同小異，令到英雄無用武之地。今日有方同學啦，主要有咁樣嘅問題嘅原因咧，第一個就係因為佢哋嘅定義不清。有方同學全場堅持認為電競唔屬於體育項目啦，其實佢哋只係咧不停咁樣重複自己嘅定義啦。但我方所提出奧委會嘅權威，有方同學又唔聽，而且有方同學根本都否認唔到2022年電競嘅亞運將會將電競列入比賽項目，而且2018年啦，亞運亦都將電競變成咗呢個表演賽啦。可見今日其實有方同學嘅理據唔成立啦。再者啦，今日有方同學其實一直都搞唔清楚電競唔係等於打機啊。電競除了需要一些反射神經操作技巧等等之外，亦都很考驗選手和團隊後勤的合作性和戰術運用，並不是正正只是手腳靈活這麼簡單的操作就足夠了，亦都很講求角色分配和多層面的配合的。有朋友說到最後呢，其實呢都是反對所有的電子產品，就說只要呢望著電腦就會覺得對身體有害。好啦，第二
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有方同學以偏概全。有方同學今日咧就話啦，電競咧就會引發咗精神問題啦，就提出咗個別例子，就話青少年咧就會咁樣沉迷電競，認為自己咧可以殺人咁樣咯。但正正就係因為咁樣，所以香港就應該要將電競列入體育項目。政府就可以咁樣話俾市民知，正確嘅做法係啲乜嘢嘢，為市民提供指引啊嘛。有方同學咁樣避而不談，並唔係解決市民誤解嘅方法嚟嘅喎。再者咧，有方同學仲有講啦，就話啦，電競選手長期操練就會對身體有害。但其實今日我方強調嘅係咩啊？全場我哋強調嘅四個字就係過度操練啦。過度操練必然會有害啊！就例如跑步咁樣啦，過度跑步腿部都會勞損啦。所以今日就更加應該加入電競，為電競選手提供專業有規模嘅訓練，設立港隊啦，令到咧電競選手得到正式運動員嘅待遇啦，提供機會俾佢哋踏上國際嘅舞台，大放異彩。有方仲有提及呢個運氣問題，其實我哋前場都有提出例子啦，就例如啱啱加入咗呢個亞運嘅條牌咁樣啦，其實都係運氣成分，所以今日有方同學根本都反證唔到其他運動係完全冇運動成分嘅喎，就譬如好似打啲室外網球咁樣啦，其實風向同樣都會影響運氣喎，有方同學今日全場根本講唔過去啦。而且咧，今日有方同學喺立場一直喺度退啦，前場就喺度話啦，發展電競咧，就。前場就認為不應該發展電競啦，但到後場就講啦，其實跟翻而家香港現況就得㗎啦。咁今日香港現況係乜嘢啊？政府而家就話啦，會繼續咁樣密切留意國際同埋本地嘅體育發展啊嘛。咁而家國際嘅體育發展係咩啊？慢慢趨向呢個電競嘅普及化咯。所以今日有方同今日全場講唔到過去啦。其實今日我方相信有方同我方一樣，費盡時間心思準備，為嘅其實係喺台上面發光發亮，爭取勝利。但其實代入翻電競選手嘅角度，佢哋同我哋辯論員無異。同樣都是希望在努力過後之後會有一展所長的機會，無論現況是什麼，現況是他們只是可以以私人戰隊的名義參加私人的比賽，更加得不到正規運動員的對待。面對這種情況，投資商不會向投資商又怎會投資呢？電競發展亦都變相了停滯不前。相反，我將電競列入了體育項目之後，令到香港電競練到那些電競選手可以做香港的運動員，加入呢個香港嘅電競嘅隊伍，以香港電競隊嘅名義踏上國際舞台，為香港電競爭光。多謝。正方結完費，時間為3:58，過過四點水平分。比賽過一段落，請大家留喺原位稍等一下。計時員將會去電競館度收集分子，並請正反雙方派出喺台下嘅辯員或者同學出嚟協助，跟隨計時員一齊前往計分室進行計分工作。3位表現較佳的辯論員再分別給予分數，最佳一位得3分，次佳一位得2分，剩下低過一位得1分。
雙方派出一位同學跟隨計分員去到計時台度計分出嚟工作。在進行評分工作的期間，首先有請評判對於這場比賽給予少少評語。首先將會有請公營機構傳訊合格總監陳志健先生為這場比賽給予評語。我就咁喺度同大家分享翻啦。首先多謝兩隊的表現啦，都好好。就其實都有一些資料的搜集，大家都很明顯聽到，即係雙方其實有住一些嘅權威的引證啦，咁就亦都好明顯地想將個題目點樣去即係定義到係對於電競嘅發展係即係或者對於即係整體嚟講，其實邊樣會有好處同壞處？我諗有少少我自己會睇到成個比賽今日嘅題目其實講緊應該將呢個電競做體育項目嘅時候咧，咁我有少少睇到其實由社政方方面咧，希望咧就將佢定義為一個將點樣可以令到電競發展得更加好。嘅一個方向嚟嘅，咁當然啦，即係將電競發展得更加好，咁所以咧你就想將佢列咗個體育項目，咁呢個定義本身，即係呢個立場本身冇錯嘅，咁但係其實同一時間，咁可能我哋都會想可能聽多少少就係其實電競發展作為體育項目，即係如果將佢列為體育項目，除咗話對電競本身嘅發展更加好之外，其實會唔會譬如對社會整體啦，對體育本身呢樣嘅發展咧，各樣嘢其實係咪會更加好咧？咁倒翻轉反方，其實亦都係一樣，就係話，當我去反對呢條辯題嘅時候，咁當然我都可以將電競種種唔好處講出嚟。咁但係其實條題目講係話應該將電競做體育項目。咁作為反方，如果要反對呢條題目嘅時候，可能就要講翻俾大家聽，我列做體育項目有啲咩唔好處。咁有部分嘅內容咧，其實係已經cover咗呢樣嘢嘅。咁包括你一開始有提到嗰個五大標準啦，咁中間又提到一啲嘅過度操練帶嚟一啲嘅精神問題啦。咁呢啲係我會睇到，即係可以嘗試將佢即係去帶翻入去個主線嗰度。咁但係我諗因為由於即係正方本身唔係經常去環繞住呢個題目嘅主線去講，佢更加多嘅時間可能係就講俾大家聽我需要投放更多資源啦，我需要將佢變成一個即係正規啦，所謂嘅正規嘅嘅體育項目，所以咧就會有更多嘅支援啦，更加多嘅配套，咁令電競發展更加好。咁所以大家即係有時反方亦都被呢樣嘢就牽住鼻子走去講。咁另外一個可以睇到嘅就係話，其實喺精個所謂精神嘅問題啦，即係如果咁講，咁就係喺過度操練或者打即係所謂打機打得過多嘅時候，咁帶嚟呢個問題。咁我睇到有好多時間咧，雙方都喺呢度即係做咗好多嘅周旋。咁但係其實同樣道理，其實呢個可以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即係論點。咁但係係咪唯一一個論點，大家可以去講咧？咁正如反方其實即係開始講咗個五大標準，咁又提到即係譬如話一啲嘅運氣嘅成分啦，又提到即係話係會唔會有操控嘅成分啊呢啲，咁喺中間其實有再提及過嘅，咁但係可能你都會覺得咁其實無論係喺你哋四位辯員嘅發言，或者係喺嗰個自由嗰、那個即係雙方嘅所謂對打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間大家就喺糾纏咗喺個精神問題度，咁可能對正方冇處喎，即係其實可能咁樣就反而有少少嚟張叔個感覺，咁其實對於正方佢繼續淨係打住呢個 point 就已經夠了。咁我諗其他嘢，我諗都留翻評判，可能有其他嘅即係睇法。但我整體嚟講，我覺得兩方面都好做到自己今日嘅角色嘅，即係正方就好嘗試將即係從多方面啦嚇，就去成立，即係將呢條題目去確立出嚟。咁反方就住佢哋講嘅嘢去破，即係去破解佢定論咯。咁我有一樣我覺得再多少少評論就係、是、可能正方除咗喺嗰個去反駁反方嘅論點嘅時候咧，其實可以再多少少去確立自己嘅立場，無論喺自己論點方面啦，無論喺論據方面啦，咁甚至一啲嘅數字方面啦，咁我諗呢方面亦都同你嘅主線有關嘅，因為其實當大家再抽離少少去睇成個題目，宏觀少睇，其實我哋應該睇翻電競本身列做體育項目嘅種種好處，唔單單只係for電競嘅好處。即係頭先我咁講，對於香港整體啦，對於香港體育嘅整體發展啦，對於譬如青少年啊，對於即係或者各樣即各種各樣嘅好處喺邊度，就唔係淨係單單於將佢列做一項之後，對電競業本身嘅發展帶嚟好處咯。咁我有少少分享嘅。謝志健先生嘅評語，而家有請崇真宣羅思華老師給予掌聲。
首先咧，就任何嘅一條題目咧，我諗其實大家都要落多少少落去嗰個現實嘅情況去講，先至比較適合啦。咁如果你落去一啲比較現實嘅情況去睇嘅話，咁當然要攞翻嗰樣嘢本身一啲嘅例子嚟去睇啦。咁電競當然就一定要去講遊戲上嘅問題啦。咁所以其實理應就要舉一啲玩遊戲嘅情況，例如話你玩咗個遊戲有啲乜嘢，其實你可以攞到。又或者你玩咗嗰個遊戲，其實到底會有啲咩問題出現咧？咁就其實都要落翻去一個真實嘅遊戲嘅例子入面去講。咁好可惜嗱，呢樣嘢其實今日就正方問題比較大嘅，就真係冇乜點同我哋講嗰啲遊戲係點。咁因為你哋係講咗好多好原則性或者好大好宏觀嘅嘢，就話例如我資助一班運動員，咁佢哋出去去玩啦，跟住佢哋就會可以同人哋練啦，點解呢樣嘢係值得我哋去做呢？咁你一定要落翻去嗰個遊戲本身去睇噶嘛，即係佢本身佢有具備一啲乜嘢嘅好處係可以俾到成個俾到啲電競選手，甚至成個社會嘅，咁你先至可以繼續論證落去啊嘛。咁但係呢樣嘢係好缺乏啦嚇。咁好，另外一樣嘢我亦都即係頭先評判都有講到，我覺得其實今日正方比較大嘅問題係乜嘢？就係其實。如果你條題目咧，你要將佢真係定為一個體育項目啦嚇。咁點解要咁做先？嗱，老實講，而家有冇比賽先？而家係有嘅。OK， 咁其實實際上，如果嗰樣嘢係對成個社會受惠事，即係對你講話對香港經濟有幫助啦嚇。即係我唔會相信其實係冇人資助呢啲人係參加比賽。即係例如韓國或者係日本，佢哋其實好多韓國咧，尤其是。嗰隊其實實際上係啲私人機構，佢哋俾錢出嚟請嗰啲人玩。咁點解要政府資助咧？即係呢樣嘢係需要解釋清楚少少咯。咁尤其是其實你去資助，你要直情好似去到而家好多你出嚟打啲籃足排手咁，其實係政府係全程睇住你嘅喎。啊，你入埋體院嘅喎。即係點解要去到呢個位咧？咁有咩點解要去做到呢樣嘢？咁其實呢樣嘢係講得唔夠清楚。咁另外一樣嘢。同佢真係我做咗呢樣嘢啦，咁到底佢對我哋有咩好處？咁呢個係好重要一點，因為個問題就係其實佢同好多體育項目唔同嘅地方，即係我哋理解嘅體育項目唔同嘅地方，就係其他啲體育項目其實佢係會係一定對，即係就算你參加唔到世界大賽攞到獎啦嚇，咁至少身體健康係嘛，身心健康，即係運動係一定即係對身體好呢樣嘢係冇人反對。咁但係你話電競咁點解佢又可以即係做到呢樣嘢咧？其實我係真係聽唔到咯嚇。咁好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是、其實今日我先講下啦。咁其實兩邊都有啲問題，不過正方我講咗先，就係、是、其實咧你哋今日好強調嗰樣嘢，就係2022年係會有呢個電競項目。咁但係個問題係點解亞運？首先第一樣嘢你要理解先啦，亞運搞嘅項目係咪奧運一定搞咧？就唔係嘅。咁實際上佢好多 N 咁多樣亞運搞嘅項目就亞運冇嘅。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睇廣州奧運，亞運啊，係有麻雀嘅，係有麻雀嘅，係啊，麻雀係個項目嚟噶。咁你會唔會當麻雀係個體育項目咧？嗱，呢個即係其實好多嘢，好多人質疑，即係唔等於係一個即係你話佢哇亞運有呢個項目就一定係個體育項目喎？呢樣嘢其實係。係好武斷喎，即係除非你俾多一個好強烈理由，你話到背後點解亞運將佢定係一個項目，咁就唔同喎。你純粹話我亞運係項目，咁所以佢梗係項目啦。咁呢個講法就唔通嘅喎。嗱，另外一樣嘢就係、是、其實實際上真係去嗱，好可惜就係我哋其實所有人全部我哋都翻查過資料啦。實際上奧委會對呢樣嘢係有保留，佢唔係完全支持嘅，佢係討論緊，佢唔係落實嘅。嗱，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即係亞運可能會將佢列為一個體育項目。其實講真，佢亞運好多項目都我唔知點解會列咗佢項目入邊啊！啊，即係好多原因啊，又有啲可能佢傳統嘅文化嘢入邊啊，即係好似舊年嗰個雅加達奧運，佢加咗個叫印尼舞，係嘛？咁點解有印尼舞咧？係嘛？嗰啲都可以係一個運動咧，原因好簡單，因為印尼嘅傳統文化啊嘛。跟住佢每個國家又可以揀一啲項目去做佢個比賽項目，咁所以當然你就可以列佢啦，係嘛？咁但係其實呢樣嘢係。即因為全世界佢嘅範圍入邊，佢唔會將呢樣嘢去做一個好
嚴格的討論，原因是因為他覺得這個是亞運，這個是你自己圍內的亞洲國家你自己玩的事情，所以你的決定就是這樣。所以這件事其實就即正方要留意一點，不是說亞運有這個項目一定是要做的。另外一件事就是、有一個的邏輯的問題需要留意一下，就是不是說實際上呢，其實即使你有人參加這個項目就不代表你認同這件事。因為你的邏輯是覺得我現在 有人參加，那就有人認同咯。那老老實實說一下，任何比賽都有來自世界各地的人去參與的，但是那個 so-called 比賽一定是那些人是認同的，還有那些人未必當他在看項目的，這個是很重要的。即我這樣說，你 beatbox 是全世界各地的人參加，那是否 beatbox 在看項目？即係呢個又係咪？即係你歌唱比賽算唔算體育項目？即係呢個係唔係一定係等於係就係有人參加有人認同？即係呢樣嘢係我唔同意嘅其實。好啦，另外咧，即反方嘅問題係咩咧？嗱反方嘅問題咧就其實第一樣嘢，我覺得其實就有少少矛盾嘅。咁我唔知道，因為可能喺你嗰個主線嘅定立上面啦。咁其實你哋。即我開頭聽，我覺得我比較舒服啲，因為你覺得，咦，似乎你都好徹底喎，直情係乜嘢嗰啲乜嘢電競我都唔資助啦，包括你嗰啲夾推廣，即工商業搞嗰啲都係錯嘅，係嘛？我聽到好似你一副有講過呢樣嘢，供電嗰陣時候我有講過呢樣嘢，咁但係去到後來，其實你哋去到又結辯又話，即其實我哋都可以資助一下，即呢個就立場上有一個少少嘅矛盾，不過當然唔係好嚴重，因為。不是成場你哋full成場去講呢樣嘢，就係其中有一個位咁，你哋留意啲咯。即係你會唔會前場講一啲嘢，然後後場你又推翻翻嘅？咁如果你係講得咁徹底嘅話，點解後場又要講翻話？不如即係工商業上去資助佢啊！即係呢樣嘢，即係我或者解釋得清楚啲，到底係分別喺邊度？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是、即係到呢、這個就據我所知啦嚇，即係佢啱啱喺阿加達奧亞運搞嗰個電競項目咧。就係、是、佢其實唔會有嗰啲抽卡機制，即係佢其實應該幾公平，即係大家你都係嗰啲人，我都係嗰啲人咁樣係嘛？我唔知道好似因為佢有一個係 PES 嘅比賽，即係個實況足球比賽，咁佢可以揀隊嘅，咁揀隊係你自己決定啫，咁樣呢樣嘢，即係正如你揀拍都係你決定啫，你我中意用呢個牌子嘅網球拍係咪？佢中意用嗰個牌子的網球拍，咁咪決定咁各有啲好處嘅，可能係嘛？係嘛？哦、即有些人可能就操練到 用中國隊都可能贏到巴西啊！即我不定的喎，係咪先？我訓練就練呢樣嘢啦，我中意踢901啊，就贏你係嘛？咁即呢個係佢自己的決定嚟嘅。咁但係、其實實際上係即、我看到的情況就係、是、佢如果真的去到一個亞運的項目入邊，講句公道説話，咁其實佢嘅問題，即我覺得大致上係咁樣。即又不要說、一定是即有些核心作業的，我想即實際上正方今天在這件事上就不夠的，就是你沒有清楚告訴人為什麼那些東西是可以排除的、嗯、即實際上其實他們說的所有東西，包括運氣，包括那些規則可以由那些供應商定，這些全部都可以排除的，全部都可以排除，只是你要將那個方法講得清楚，那些怎麼去做，咁其實係實際上係將可以將嗰啲正方講嘅，即係我諗一半嘅一啲嘅論點係可以去回應到嘅，係啦。咁呢啲少少意見，開始講啦。多謝羅思華老師。以下我有請堅樂中學老師彭偉興老師兩位嘅小朋友。我看正反雙方去即係辯論呢場比賽的時候心裏面有很多疑惑，亦都好多即係衝擊啊！咁但係我哋再看翻，其實實際上正方可以點樣做得好啲啊？咁我最主要關鍵在於大家點樣做得好啲。正方同我咧，其實咧，如果今日去講呢一個嘅辯題咧，其實真係好似之前兩位評判所講咧，其實係應該要講多少少。電競作為一個體育項目嘅時候，對於社會嘅影響係啲乜嘢？呢個係非常非常之關鍵，因為其實特別地，其實正反雙方根本都冇利用到呢個字叫體育啊。體育本身係應該有一個教育嘅意味，
以致到我哋理解，即係傳統理解體育項目嘅時候，應該係對於個社會有得益，對於老少咸宜，應該係即係廣泛地可以推廣得到嘅。咁呢個係即係體育嘅元素啦，亦都係。咁因此，其實如果正方能夠將嗰個電競為個社會帶嚟啲咩得益咧，可以盡快地去提出嚟，喺早較早嘅階段提出嚟嘅話，可能會更加理想，亦都唔會令到自己即係不斷要應反方好多嘅質疑咁樣咯。咁但係調翻轉，我今日即係我覺得反方好大嘅一個重點係落咗喺嗰幾個佢哋定咗嘅即係奧運嘅原則啦，或者係運動嘅體育嘅原則啦咁樣。嗰五點咧，其實我認同嘅，嗰五點都係認同。不過咧，我就會覺得講運氣嗰個位置上面咧，其實係好難講得通，因為實際上你哋嘅立論裡面嘅建立就係講緊，因為佢係程式機率，所以就有機會係有人為。但係其實喺我嘅電腦知識裡面，程式機率就應該冇人為先啱嘅，除非佢真係喺個人為實先天性地將個程式調動咗，即係大家如果譬如話玩 winning 咁樣射門咁先算啦，即係你用朗牙刀射同佢用朗牙刀射，其實大家的機率應該係一樣嘅喎。雖然個結果係會唔同，但係射中同射唔中機率應該係一樣嘅喎。咁所以唔會存在住即係運氣，即係存在住運氣，但係唔會存在住一個唔公平嘅情況咯。咁所以其實我諗，即係最重要嗰個運氣，其實係關鍵係在於公唔公平咯。咁所以如果反方今日要講到話電競係會產生一啲唔公平嘅狀況咧，佢又提到話會遊戲會去改嗰啲嘅遊戲角色，會消除咗某啲係啦。咁其實我都知道都有玩遊戲，但係佢哋會即係定期就係呢個調整，而呢個調整係反而應該令到個遊戲更加公平。當然會有好多爭拗。當然會有多爭拗，但係其實個調整係應該令到個遊戲更加公平，先至係嗰個即係嗰個遊戲商嘅目的。咁即係我就會好難去認同呢一個運氣或者唔公平會喺呢個電競裏面咧係經常性地出現。咁但係我又會好即係覺得你另一個 point 係反而應該打得多啲，多過講運氣就係嗰個嘅單一供應商嘅問題。的而且確呢個係一個即係我覺得電競裏面，因為太重商業元素，所以佢哋嗰個嘅單一供應商引致嗰個市場唔公平啊，引致到嗰個嘅會唔會有利益矛衝突啊等等呢啲問題的而且確係多啲，的確係多啲，因為你揀選咗一個遊戲嘅時候，可能你要對另一個遊戲開發商有唔公平嘅情況咁樣，咁呢啲問題係難解決過。即係頭先你哋主力打嗰個嘅人為同埋嗰個運氣嘅問題，咁所以即係呢個位置上面係比較，我覺得係比較難說服到一半啦。咁另外就係我覺得打得好嘅就係當然緊握住嗰個精神健康嘅問題啦。咁另一個準則就係唔可以對佢有過度傷害啦。咁但係我覺得略嫌就係反方嘅回應係比較弱啲，因為其實對方都有講到一啲正規嘅傳統運動都可能會有一啲嘅運動傷害。咁對於反方喺呢一方面嘅回應，我就覺得係少咗啲人，係啊。咁所以如果你能夠回應得到呢個位，點解係獨特地喺電競裏面會更加容易同埋更加嚴重地產生嗰個嘅健康傷害呢，我覺得可能係會合理啲，同埋舉嘅例子係即係可能要多元化多啲，即係因為頭先舉嘅例子其實都係真係好單一，好單一同埋好少。咁係啦，即係嗰啲殺咗阿爸媽嗰啲，其實係好個別，好難說服評判呢個係一個反而我覺得欣賞嘅就係你哋可能去咗一個研究，咁佢又講到嗰個長時間玩暴力遊戲嘅時候，佢會有啲咩暴力傾向、暴力思維，嗰啲係我覺得值得擺重要多過頭先你哋嗰啲嘅即係精神病又殺咗阿爸媽嗰啲思維。多謝堅。今日比賽結果已經在我手上，現在我將會宣布賽果。
首先會宣布最佳辯論員嘅獎項。今日嘅最佳辯論員係反方第一副辯。今日嘅賽果採用得票數嚟做取勝，正方得票為一票，反方得票為兩票。換句話說，今日勝出比賽嘅係反方聖公會兩名財中學。